佢真屌爆你！唔好再轉，你唔好再轉突。我哋兩姊妹都移居離開咗香港。今集同大家介紹我哋24小時快閃香港一定要食嘅嘢。第一個梗係有中環嘅蘭芳園熱奶茶。蘭芳園杯熱奶茶係25蚊，坐低最低消費40。所以我哋外賣表演出晒汗咁飲熱奶茶，因為奶茶飲凍係犯法，真係好熱。咁好唔好飲先？啲水準一樣冇變過，係要落一包同我落半包，一包我落咗成包。諗住做個健康唔飲糖嘅人，發現係唔撚得嘅。凍檸茶都可以沖到，但係奶茶真係唔得。我哋之前試過買嗰啲茶咧，翻屋企仲要3溝嘅茶，翻屋企日日喺度沖，沖到胃都傷埋，都沖唔出個味。有咩配得你？我真係好熱。呢個樣一路都係嫌棄咯，究竟你有冇中意飲奶茶？你個樣一路都係，因為33度，點解要飲奶茶好似飲 shot 咁？shot 咗個腦真係出晒汗啦！我出晒汗。你已經有冇改變要飲凍奶茶？唔得犯法。唔係凍奶茶冇嗰種澀地個茶味，所以我覺得飲凍奶茶就不如唔好飲。你呢個言論，凍奶茶會肚屙咯。一定嘅咩？我每次飲凍奶茶都會肚屙。真嘅咩？依家實測下不如。聽日實測一下。你肚唔肚屙？今日係咁先，聽日再見。我哋今日依家喺筲箕灣東大街，而家準備去安利魚蛋粉。安利嘅凍檸茶係凍檸茶界入邊最完美嘅比例，佢個甜同埋佢係有好多檸檬咁樣，有好多綠茶跟住俾檸茶。哦，佢繼續喺度講緊佢杯凍檸茶，即管睇下杯凍檸茶有幾把炮。有咩食？佢個魚片頭都係好好食嘅，我中意食牛筋、柱侯炆牛腩、魚片都粗、海燈沙腩、西多士都係好好食嘅。西多士係其中一樣香港出得比外國更加好嘅嘢。French 嘅 French toast 係咁都好食嘅。佢真屌爆你！唔好再轉，你唔好再轉突。我想問，我可唔可以一杯凍檸茶，一杯凍奶茶？哦，好，唔該晒。好驚㗎，因為屌爆。都唔會咁啦，好有禮貌，佢哋好好㗎。邊度？我哋嗌咗咩啊？奶油多，夾哥西多，夾哥西多係咩意思啊？夾醬西多，都好正。自己好。黑腩魚片，黑腩魚片牛筋，粗力係咩啊？力係咩啊？加牛筋啊嘛你話？係啊。哦，力係牛筋啊？嚇？力係牛筋啊？唔係力係撈粗。哦，力係撈粗。點解力係撈啊？力係撈啊？唔使打另外嗰邊個字，一邊個字就得啦。撈係咁成撈都唔係咁好。哦。剔手邊跟住。勞碌嘅勞啊！蝦腩魚片撈粗加牛筋74蚊，凍檸茶凍奶茶各25蚊。點啊？你個檸檬？哎呀，倒轉咗先。聽講香港翻嚟外賣全部變咗紙巾。係紙叉紙。你冇聽佢唱過紙叉呀？我未試過，唔知會點咧。不用。你要實測呢個，你會唔會賴屎？你都入咗落嘅廁所，你會唔會賴屎？屌！我唔會啊嘛。你真係唔會咩？便秘體質人嘅。你應該便秘體質人嚟㗎。係啊。咁你咪應該飲下。即係睇便秘得幾勁咯！如果便秘10日8日嗰啲咧，你飲凍奶茶都冇問題。如果你可能唔係好便秘嘅時候咧，飲哇聲，因為魚片啊，應該好好味啊！佢魚片係特別眼嚟嘅。係唔使咬，咬筋。我呢個係我入口即化，但佢係滷得好。試下，你想食就想食。
士34蚊。好多。好脆，奶脆外軟，係咪？唔係喎，屌奶脆外軟，奶脆內軟。點解有冇好滿咗？第三間咧就去到同一條街上面嘅低調高手，呢個係其中我哋一個翻嚟香港好想食嘅嘢。雞蛋仔，間係我覺得係個 quality 係最穩定嘅，即係你係會一定食到好食嘅雞蛋仔，所以每次都會翻嚟想食。低調高手，係佢一定新鮮整嘅，一點先開，我哋今日食唔到啦，食唔到。